好，大家好啊！咁歡迎咧，今日嚟到呢個線上營養講座啦。咁今日咧，我哋嘅線上營養講座嘅主題咧，就係從根源去養心啊。咁咧，心血管嘅問題啦，咁其實咧都隨住而家可能因為一啲嘅生活習慣啦，或者飲食習慣啊，咁都會有一個逐漸年輕化嘅情況啦。咁當中咧，其實亦都會同一啲心血管提早衰老會有關係啊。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會分享啦。點樣咧去透過呢個機緣飲活飲品啦，嚟幫助翻保護翻心血管嘅健康，去抗衰啦，全面咁去提升我哋呢個心血管嘅健康嘅。咁我哋咧可以首先望一望啦，就係同大家去講下咧，到底心血管啦對人咧係有幾咁重要嘅。咁咧最主要嚟講啦，咁我哋話心血管健康咧，其實最重要嘅嗰一環咧，就係嚟自於我哋嘅生命嘅動力啊，就係嗰個心臟。咁呢個心臟咧就會連同呢一個動脈啦、靜脈啦、微血管咧，咁就會形成一個循環嘅系統嘅。咁當個心臟跳動緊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將個血液啦、營養啦同埋一啲氧氣啦，咁就輸送到去我哋身體主要唔同嘅器官啦。咁就等各個唔同嘅器官嘅功能咧同埋活動亦都可以正常咁樣去運作，確保佢咧暢順無阻嘅。咁但係咧，一旦呢一個心臟啊，或者係佢嘅循環系統，即係可能講緊係一啲血管可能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咧，咁就會係增加咗我哋患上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啦。咁除此之外咧，咁一啲嘅細胞啦，亦都可能會缺乏咗一啲嘅氧氣啊，同埋養分嚟到維持新陳代謝，而令到咧各個器官嘅功能啊，亦都會大受影響啦。咁咧。我哋咧啱啱就講到話個心臟對於我哋嚟講好重要啦，咁所以咧心臟所誘導出嚟嘅啲疾病，或者可能係嗰個循環系統所誘導出嚟嘅疾病咧，就更加唔能夠去忽視。咁因為其實咧，根據翻可能一啲衛生署啊，或者係世界衛生組織嘅一啲數據咧，其實咧心血管疾病咧，其實佢係一個全球嘅頭號殺手，佢係導致到呢一個疾病係導致到最多死亡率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更加唔可以忽視呢一種疾病。咁但係咧，心血管疾病可能有啲人就話啊，係咪淨係關於心臟同埋心臟附近嗰啲血管事咧？其實唔係嘅。心血管疾病咧，其實咧佢咧就係講緊一系列啦，去涉及到心臟同埋所有血管嘅疾病，包括有啲乜嘢咧，就有個冠心病啦，有一啲嘅腦血管病啦，或者中風啦，或者可能甚至乎係一啲肺啊，如果可能佢有啲肺部嘅血管阻塞啊，其實都係一種心血管疾病嘅一種嚟嘅。咁另外咧，如果係關於係一啲香港嘅數據嚟講啦，咁其實咧就唔係心血管疾病喎，淨係計心臟病呢一樣嘢啊，其實已經係香港最常見嘅致命疾病嘅第三位嚟嘅。咁咧，我哋跟住咧就可以望少少，都係我哋啱右邊呢一幅圖啦。咁佢就係講咗，就係話1981年至到2023年，按性別去劃分心臟病嘅登記死亡數目同埋粗死亡率嘅。咁咧，我哋會最主要咧就會睇有兩條線嘅，一條可能會相對朦啲嘅，一條藍藍地、灰灰地嘅線啦，同埋就會有一條紅紅地嘅線嘅。咁咧，藍藍地嗰條線就係講緊男性嘅粗死亡率，紅色嗰條咧就係女性嘅粗死亡率嘅。咁我哋喺呢一幅圖見到啦，嗱，女性嘅嗰個粗死亡率咧一路都係喺一個比較平穩嘅狀態，冇一個上升或者下跌嘅情況。但係我哋會見到男性嘅心臟病嘅粗死亡率咧有一個不停咁樣上升嘅情況，所以咧我哋咧男性啊女性嚟講都唔可以忽視呢一個可能心臟病啊或者心血管疾病所帶嚟嘅可能有啲死亡率啊或者有啲風險咁樣樣嘅。嗱，跟住咧就同大家咧去睇下咧，到底有啲乜嘢嘅危險因子，或者有啲乜嘢因素會增加咗我哋患上一啲心血管嘅疾病嘅風險啊？例如咧就係我哋平時嘅一啲不良嘅一啲生活習慣啦，例如係一啲好常出去食飯，冇乜點食菜啦，食煙飲酒啦。或者平時冇乜運動啦，咁咧其實都會有機會增加我哋患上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另外咧就係肥胖啦，如果可能話一啲嘅體重過重啊，或者可能脂肪率過高嘅人士咧，咁其實都會比較大機會患上一啲心血管疾病嘅。另外咧就係咧壓力方面啦。
可能話我哋自己本身啊，可能都市人生活都比較忙碌啦，冇辦法去抽空，可能去減壓啊，咁可能都會導致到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嗰個心血管疾病嘅風險亦都會增加咗。另外咧，就係呢一個比較冇辦法去改變到嘅一個因素，就係呢個家族嘅遺傳史啦。咁如果話屋企人即係可能本身有啲親戚啊，或者啲直屬嘅家族啊，都會有呢一個嘅可能我曾經有患上過啲心血管疾病嘅話咧，咁其實都會有機會導致到我哋嗰個風險亦都會提高咗。同埋咧就係高低溫氣候啦，咁可能話之前咧可能都會聽講過有啲可能就話，如果天氣一轉凍嘅時候咧，可能就會有啲露宿者嘅，可能有啲死亡率都會比較高啲啊，即係可能比較容易猝死啊等等。咁其實咧都係其中一種咧，會係導致我哋增加咗患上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嚟嘅。咁另外咧，當我哋上邊我啱所提及嘅因素，即係可能有啲不良嘅生活習慣啊、飲食習慣，可能我自己都平時都係咁樣嘅生活習慣嘅時候咧，咁我哋其實就會好容易咧去容易得到呢一個叫代謝症候群。咁代謝症候群係啲乜嘢咧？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呢一幅圖啦。咁其實代謝症候群咧就係講緊話啊，我哋會唔會可能話有三高一低嘅問題啦？又或者可能話我哋會唔會有個腹部肥胖嘅問題，即係內臟脂肪面積個堆積嘅問題啦。咁咧，如果話我哋會見到呢五項因素，即係三高一低，講緊係啊，如果我係有機會有高血壓啦、高血糖啦、高三酸甘油脂啦。而我嘅好膽固醇亦都係過低嘅情況啦，再加埋可能我自己本身個腹部有肥胖嘅情況咧，咁我哋已經可能會有機會呢一個有呢個代謝症候群啦。咁當我哋有呢個代謝症候群嘅時候咧，其實就會正正令到我哋咧患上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咧，你見到咧佢係比起一啲非代謝症候群嘅人士係高出咗3倍咁多啊！而且佢咧可能係例如其他嘅啲心血管疾病，例如係一啲心肌梗塞啊、中風啊。佢哋嗰個風險亦都會高出呢一個5.5倍同埋3.5倍，同埋就係因為如果係因為一啲心因性死亡或者一啲死亡個案啦，亦都係會多咗1.3至1.6倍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如果係真係唔想我哋即係想繼續保持住我哋嘅心血管健康嘅情況咧，我哋咧就要針對呢一啲代謝症候群咧嚟到去着手，等自己咧起碼嗰個風險可以減翻低先會比較好啲嘅。咁咧，跟住落嚟啦，就會同大家咧去講下啦，到底呢一個肌原因活飲品咧，係可以點樣樣咧去幫助翻我哋冇咁容易有嗰個代謝症候群啊，從而咧令到我哋亦都可以保持住我哋心血管嘅健康嘅。咁我哋咧主要今日咧就會從五大植萃嗰5隻植物咧嚟到去講起嘅，咁就分別會有野鷹梅啦、紅石榴啦、油甘子啦。鑊槐花啦，同埋呢個鐵皮石斛花咧嚟到去講起嘅。咁首先我哋就去講一講野鷹梅先。嗱，咁野鷹梅嚟講嘅話啦，咁其實咧喺咁多種嘅植物性嘅食物入邊咧，咁其實普遍嘅梅類咧，咁佢本身咧亦都會有比較豐富嘅一啲多酚類嘅化合物。咁呢一啲多酚類嘅化合物啦，咁其實佢都有一個比較犀利嘅一個抗氧化嘅功效。而野鷹梅嘅嗰個多酚嘅含量咧，其實佢會好明顯，你會高過其他嘅一啲，例如藍莓啊、紅桑梅啊嗰啲咁樣樣嘅。所以咧，佢個抗氧化嘅活性咧，亦都係會比較高啲嘅。咁咧，我哋就可以睇一睇翻，我哋睇下下邊呢一幅圖啦。咁其實咧，就係其他嘅唔同一啲蔬菜啊、水果，其實佢亦都會有唔多唔少一啲多酚類嘅化合物啦。咁但係佢個含量相對會比較少啲。咁而我哋喺呢一啲嘅蔬菜水果入邊咧，我哋見到中間咧，佢嘅嗰個即係佢會放得越嚟越大。咁咧，我哋越多越大嘅圖咧，就代表佢有越多嘅多酚，同埋就有越強嘅抗氧化物嘅。咁你會見到其實咧，一啲莓類啊，即係啲藍莓啊，一啲黑加侖子啊，或者可能你有啲紅桑莓啊，其實佢亦都會有一定程度嘅多酚類嘅化合物。但係咧，野鷹梅咧就會更加比起喺呢一個莓入邊咧，會再多啲嘅，再會再突出啲嘅，就係呢一個美中之冠啊，而令到咧佢個抗氧化能力咧亦都非常之好嘅情況嘅。嗱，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睇多少少一啲研究咧，到底佢會點樣去保護到我哋心血管嘅健康啦。
咁咧，我哋咧最主要咧就會睇一睇呢一份研究啦。咁咧，佢呢一個研究咧，其實佢就係講緊就係話，當朋友仔可能攝取咗夜鶯鴴4個禮拜之後啦，對於一啲嘅高血壓嘅人士，但係佢哋冇食緊任何藥物嘅一啲影響。咁咧，佢入邊啦嗰個研究就會有測試到，例如係一啲平均嘅血壓啦、血脂啦、血糖啦、膽固醇水平咁樣樣嘅。咁咧，我哋咧就可以睇一睇個研究嘅結果啦。我哋就可以睇右邊嘅，首先第一幅圖先。咁咧，第一幅圖啦，咁佢就係分別講緊就係平均24小時嘅嗰個血壓個上壓啦，同埋個下壓嘅。咁咧，左邊嘅嗰個 baseline 就係講緊話未開始實驗之前嘅嗰個時候嘅血壓，而 4 weeks 呢度咧就係進行咗4周之後嘅嗰個數值嚟嘅。咁我哋會明顯地睇到啦，佢個上壓嘅數值咧，喺未做實驗之前啦，同做咗實驗之後咧，佢個上壓係明顯低咗落去，而且個下壓都係嘅，個下壓亦都係一樣啦。你會見到咧，佢會有個即係就實驗之前啦，同埋做實驗之後咧，亦都會有個明顯下降咗嘅情況啊。另外咧，就係咧，我哋啱啱所講到嗰啲血脂啊、血糖、膽固醇水平嗰啲咁樣樣啦。咁其實咧，佢哋做完呢一系列嘅一啲測試之後咧，就發現咗原來佢呢一個三酸甘油脂啊，即係個血脂嘅水平咧，亦都有個明顯下降嘅情況。咁咧，所以我哋就可以得出啦，就係夜鶯鴴咧，佢因為可以明顯咁去幫助到改善到血壓同埋血脂啦，從而咧去減低我哋患上一啲代謝症候群同埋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去望一望紅石榴咯喎。咁紅石榴啦，咁其實咧佢亦都係會有比較多酚類嘅一啲抗氧化物啦。咁佢入邊咧亦都會有包含到啲油花酸啊，同埋活食子酸嘅。咁個油花酸咧，佢自己本身啊，自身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強嘅一個抗氧化嘅能力。咁其實咧，亦都有好多研究去指出咧，其實紅石榴啦係可以幫助到我哋緩和一啲嘅動脈粥樣硬化嘅形成啦。咁佢就係透過翻咧去改善翻血管嘅柔軟度。咁同埋啦，就係會改善翻我哋一啲嘅心理應激性嘅心肌缺血啊，而導致到我哋咧都冇咁容易會唔夠血液嘅供應啦。咁另外咧，就係咧佢可以幫助翻我哋去平衡翻呢個低密度嘅蛋白膽固醇個 LDL，即係個壞膽固醇，同埋個高密度脂蛋白膽固醇，咁就會係呢一個 HDL，即係好膽固醇啦。咁咧佢最主要就係利用到一樣嘢，就係減少咗呢一個脂質過氧化嘅情況，而減少咗可能形成一啲氧化型嘅低密度脂蛋白。咁呢啲低密度脂蛋白如果少咗嘅時候咧，其實就可以減少我哋一啲動脈硬化嘅嗰個情況啦，即係動脈粥樣硬化嘅情況啦。同埋咧，就係其實佢都有研究指出咧，個紅石榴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降低嗰個血壓嘅。跟住咧，我哋就會再睇多少少點樣樣去實際啦，對於我哋可能心血管健康又帶嚟啲乜嘢嘅影響咁樣樣啦。咁喺呢一個嘅研究入邊咧，會比較特別少少嘅，佢係講緊就係攝取紅石榴汁對於頸動脈狹窄患者嘅影響啊。咁咧，我哋呢個測試項目啦，就係講緊頸動脈入邊嘅中膜同埋內膜嘅厚度，我哋會叫做 CIMT。咁其實呢個 CIMT 咧，其實咧佢就係一個可以評估呢個粥樣硬化嗰個病變程度嘅指標，佢亦都可以作為一個心血管疾病嘅一個風險評估嘅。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對照組啦，同埋嗰個實驗組嘅結果啦。咁咧會見到咧喺對照組人士入邊啦，佢冇攝取到一啲嘅紅石榴汁嘅朋友仔咧，佢嘅嗰個 CIMT 咧，佢係一年比一年差。我哋會見到咧，一年之後咧，佢嗰個嘅數值係增加咗10%嘅。而我哋咧，如果係一個實驗組朋友仔係有持續咁去飲用呢個紅石榴汁嘅人群嘅話咧，佢一年之後嘅嗰個 CIMT 係顯著減少咗35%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呢份研究亦都會睇到，就係嗰個紅石榴啊，佢可以明顯改善到嗰個嘅 CIMT，即係嗰個嘅頸動脈入邊嘅中膜同埋內膜嘅厚度咧，從而咧去減少我哋患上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
跟住咧就同大家去睇一睇油甘子啦。咁油甘子咧，咁其實佢就會係來自於印度啦，比較常見於喺印度嗰方面啦。咁佢亦都係一個伊朗比較常用嘅一啲草藥。咁佢入邊咧亦都係會有比較多一啲嘅多酚類啦，同埋啲類黃酮嘅化合物啦。咁亦都入邊會有埋油花酸啦、活食子酸啦，同埋呢一個槲皮素嘅。咁其實咧都有好多份研究，其實指出啦，油甘子咧其實佢有一個好多嘅保護心血管嘅功效啦，例如佢有降血糖啊、降血壓啊、降血脂啊、抗氧化啊等等嘅。咁咧跟住落嚟，我就會再睇多少少咯喎。咁咧，我哋咧就會睇多少少喺呢一份研究啦。咁咧，呢一個研究咧，佢就最主要咧就係講緊話啊，攝取油甘子對於可能係一啲健康嘅成年人啦，同埋二型糖尿病患者嗰個心血管健康嗰啲指標嘅影響啦。咁咧，佢咧喺呢一份實驗入邊咧，佢分咗8組嘅成年人，即係健康嘅成年人啦，就為4組啦；而二型糖尿病患者咧，咁就為另外嗰4組嘅。咁佢就會有分為 A、B、C、D。EFGH 咁樣樣嘅，咁咧轉頭我亦都會望多少少嘅，咁咧最主要嚟講啦，佢哋咧就係唔同嘅組別啦，佢哋所攝取嘅嗰個油甘子嘅嗰個份量亦都會有啲唔同，我哋咧就會去睇下到底唔同份量嘅油甘子咧，對於可能話我哋一啲心血管健康會唔會有個更加大嘅可能有啲變化或者啲改變咁樣樣嘅，咁佢入邊咧就有好多種唔同嘅測試項目啦，我哋轉頭都會逐一逐一咁去睇，咁就包括如果係空腹狀態底下有量度到嘅血糖值啦、總膽固醇啦。好壞膽固醇啦、總脂肪、三酸甘油脂，同埋咧就係非空腹狀態嘅，就係個飯後2小時嘅血糖值嘅。嗱，咁咧，我哋首先咧睇一睇第一版嘅研究結果先啦。咁咧我哋就分出咗3項嘅數據嘅。咁咧隔離呢一幅圖啦，亦都會再俾大家睇多少少，就係唔同嘅組別到底係對應緊啲乜嘢。咁咧，如果係以健康成年人嚟講咧，A 組咧佢就係一個對照組嚟嘅，佢只係會有服食到可能有啲嘅疏甲基嘅纖維素，而 B、C、D 組咧就會分別有攝取到1克、2克同埋3克嘅一啲磨碎咗粉狀嘅啲油甘子。咁另外二型糖尿病患者組咧，個 E 組咧佢就係一個對照組，就係淨係食咗降血糖藥，而 FGH 組咧就冇食藥嘅，就淨係食咗一啲磨碎咗嘅油甘子，亦都係分別為1克、2克同埋3克咁樣樣嘅。咁你可以首先望一望喺個空腹嘅血糖值方面先。嗱，咁我哋咧會首先睇一睇就係我框住嘅嗰啲位置。我框住嘅嗰個位置咧，其實就係講緊就係話佢哋咧係服食完之後有個明顯下降嘅情況嘅。咁咧，首先我哋可以望一望喺健康成年人，即係 A、B、C、D 組先。咁喺 A、B、C、D 組入邊咧，會明顯地見到就係 C、D 組嘅，即係個食得嘅含量比較多少少嘅人士咧，佢嘅嗰個血糖值咧，佢哋咧就會係分別咧會係喺，尤其是我哋食嘅服用數越多，即係我哋又食到比較多劑量嘅油甘子嘅朋友仔咧，佢只要係喺個實驗入邊進行咗8日啦，其實都已經見到一個顯著明顯改善嗰個血糖嘅情況啦。咁另外咧就係咧，當我哋咧再食得耐少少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咧，都會見到啦，就係咧佢嘅嗰個。即使係含量食得比較少，但係食用得比較耐嘅時候咧，亦都會見到咧佢個空腹嘅血糖值咧已經會有個明顯改善嘅情況啦。咁另外就係咧，佢會再顯著多少少見到就係喺糖尿病人士身上見到嘅，就係即使可能話我服用嘅劑量啦，可能相對會比較少啲嘅情況底下，但係其實我喺第2個禮拜嘅時候咧，已經見到一個顯著好咗嘅嗰個情況嘅。另外咧就係飯後2小時嘅血糖值啦，咁飯後2小時嘅血糖值咧就會明顯地見到咧就係 B、C、D 組同埋 FGH 組咧，其實佢哋只要咧進行咗差唔多8至15日嗰個實驗嘅時候，佢哋嘅嗰個飯後2小時嘅血糖值咧已經有個明顯下降嘅嗰個情況啊，咁所以其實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現象。
咁另外第三就係呢一個空腹嘅膽固醇值啦，咁咧就會係見得多少少咧，就係如果係健康嘅成年人咧，就會係服用嘅劑量會高少少嘅人士咧，佢見到嘅效果比較顯著啲。而喺二型糖尿病人士身上見到嘅就係無論佢服用幾多劑量嘅粉狀油甘子咧，佢亦都係已經會有個顯著嘅效果啦。即係無論係第8日啦、第15日啦，定係第3個星期、第21日嘅時候，都已經會見到一個明顯下降嘅情況啦，比起開頭嘅時候。另外咧，除咗啱啱嗰3項指標之外咧，就仲有其餘嗰4項指標，就分別為空腹三酸甘油酯啦、空腹嘅總脂肪值啦、空腹好膽固醇值同埋空腹壞膽固醇值嘅。咁咧，空腹三酸甘油酯值啦，咁同埋呢一個空腹總脂肪值咧，咁我哋亦都係會見到嘅，就係如果係三酸甘油酯嘅話咧，咁就係個服用嘅劑量咧，只要高少少嘅情況底下咧，即係 CD 組咧，都已經會見到一個明顯下降嘅情況。而二型糖尿病嘅人士身上會見到，即使我服用嘅劑量比較少咧，喺第15日已經見到個比較顯著嘅個效果啦。咁同埋就係咧，喺個空腹嘅總脂肪值入邊啦，就係咧，無論我哋咧係健康嘅成年人啊，或者二型糖尿病人士身上啦，我哋亦都會見到嘅就係咧，我哋即使服用嘅劑量幾多都好，佢咧嗰個嘅數值咧亦都有個顯著下降嘅情況啦。尤其是係健康嘅成年人身上啊，會見到其實個實驗只係進行咗1個禮拜啫，就已經見到咧佢嘅嗰個嘅總脂肪值咧已經有個下降嘅情況啦。另外就係咧，我哋可以值得留意嘅就係嗰個空腹嘅好膽固醇值啊，會見到咧，其實咧，如果係以健康嘅成年人嚟講嘅話咧，只要我哋服用嘅劑量稍微高少少嘅情況底下咧，會見到咧佢嘅嗰個好脂肪值咧喺實驗中進行咗2至3個星期嘅時候，都已經見到有個上升嘅情況。而喺呢一個二型糖尿病人士身上見到嘅就係咧，佢咧，無論服用嘅劑量有幾多都好，佢亦都已經會有個明顯上升嘅情況啦。同埋咧，就係嗰個空腹嘅壞膽固醇入邊啦，咁就會係只要無論你有服食到呢一個嘅油甘子，無論你嘅劑量係幾多嘅情況底下咧，亦都會見到就係個實驗咧進行咗1個禮拜啦、2個禮拜啦，同埋3個禮拜入邊咧，都已經會有個下降嘅情況咁樣樣啦。咁所以咧，我哋喺呢一份研究其實咧就會睇多少少咧，就係咧個油甘子咧，佢係明顯咁去改善咗各項嘅心血管指標，即係我哋啱啱所提及到嘅啲空腹血糖值啦、飯後2小時血糖值啦，跟住係呢一個嘅膽固醇值啦，跟住仲有呢啲血脂啊、總膽呢一個好壞膽固醇啊，呢一啲等等嘅數值亦都有明顯改善嘅情況咧，我哋咧就可以幫助到我哋減低咧去患上一啲代謝症候群啊，從而減低我哋患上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啦。另外咧就係國槐花啦，咁國槐花咧，咁佢本身咧佢都有比較豐富嘅黃酮類嘅一啲化合物啦，咁就包括咗一啲嘅蘆丁啦，同埋呢一個綠皮素嘅，咁佢本身咧亦都係有比較強勁嘅呢個抗氧化同埋抗炎嘅效果，對於身體各個部分啦，包括咗心血管咧，亦都會帶來益處嘅。咁咧，我哋咧就可以望多少少啦。咁呢個少少嘅研究啦，咁佢咧就會係最主要咧就係睇緊就係攝取國槐花嘅萃取物對於一啲嘅可能係一啲有高脂肪飲食嘅一啲老鼠嘅一啲影響啦。即係可能話我即使個飲食習慣比較差啲嘅情況底下，我食咗國槐花會唔會都可以幫助到我去改善一啲嘅指數咧？咁咧佢喺呢一度咧亦都會有分為4個組別啦。咁咧。呢一個 BDG 咧，咁就係一個基礎嘅飲食啦，咁就係可能係即係放一個叫做對照組。咁 FDC 咧，咁佢就係冇食到呢一個嘅高，即係冇食到呢一個國槐花嘅萃取物，淨係有呢一個高脂肪嘅飲食。咁我哋都會睇下嗰個分別嘅。另外咧，就係會有咧 FD6S 組，FD6S 組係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除咗有高脂肪飲食之外啦，咁就會再額外加咗6% 嘅。但係呢個 FD12S 嘅，咁就會係有呢一個再高啲含量嘅嗰個國槐花萃取物，咁個結果咧就會喺隔離會見到嘅。咁咧會明顯地，我哋最主要啦係點樣對比咧？我哋就會對比 FDC、FD6S 同埋 FD12S 嘅數值咁樣樣嘅。咁咧佢就最主要就會有測量到呢個總膽固醇啦、好壞膽固醇啦，同埋啲三酸甘油酯咁樣樣嘅。咁咧個研究結果啦就指出啦，個總膽固醇啦。
即係第一行，跟住個壞膽固醇啦，第三行，同埋個三酸甘油酯，咁就會係第四行嘅。咁都會見到咧個 FDC 個數值會比較高啲，但係咧睇個 FD6S 同埋 FD12S 啊，尤其是係會見到咧佢個嗰個數值啊，會明顯比起我哋嗰個淨係食高脂肪飲食嘅人士明顯會低咗嘅，即係代表住咧嗰個國壞花啦。佢即使有個高脂肪飲食嘅情況底下，但係咧其實佢亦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去減低呢一啲嘅啱啱所講一啲唔好嘅數值。咁咧，另外呢個係好膽固醇啊，唔係高膽固醇，係好膽固醇。咁好膽固醇咧就係第二行嘅。咁咧就最主要都會睇到嘅就係咧 FD6S 組嘅嗰個即係呢一個嘅好膽固醇值啦，同埋呢個 FD12S 組嘅嗰個好膽固醇值咧，亦都會明顯比起呢一個開頭呢個 FDC 即係淨係得高脂肪飲食嘅老鼠咧，係明顯高咗嘅情況嘅。咁所以我哋亦都可以喺呢一篇嘅研究睇到咧，國壞花係能顯改善心血管指標啦，所講膽固醇啦、好壞膽固醇啦，同埋呢個三酸甘油酯咧，從而去減低我哋患上一啲代謝症候群啦，同埋減低我哋患上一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咁最後啦，就係呢一個鐵皮石斛花啦。咁佢同樣咧，亦都係會比較豐富嘅黃酮類嘅化合物啦。咁即係蘆丁同埋槲皮素啦。咁佢咧本身亦都係喺中藥入邊啦。咁佢呢個九大仙草之首。咁佢本身就具有呢一個生津、生中養胃同埋呢一個潤肺益腎嘅功效嘅。咁近代嘅研究咧，亦都發現啦，本身你話呢個石斛啊，尤其是鐵皮石斛咧，亦都係會有比較有呢個抗氧化啦，去輔助降血糖啦，同埋呢個調節免疫等等嘅作用嘅。咁咧，最主要嚟講啦，亦都會有啲少少嘅研究去做過咧，就係當我哋攝取咗鐵皮石斛花多糖，對於呢一個二型糖尿病老鼠嘅影響。咁咧，佢喺呢一篇研究亦都係有測試到啲空腹嘅血糖啦、血脂啦、好壞膽固醇咁樣樣嘅。咁呢個研究結果指出啦，咁其實如果係有攝取到鐵皮石斛多糖嘅老鼠咧，佢嗰個空腹血糖值，同埋佢個血脂咧，亦都有個明顯下降嘅情況。而嗰個好膽固醇咧，就有個明顯上升嘅情況嘅。咁所以咧，我哋亦都會睇到咧，就係個鐵皮石斛花入邊咧，佢亦都係可以改善到各項嘅心血管指標，又或者我哋所講嘅代謝症候群啦，從而咧去減低我哋患上啲心血管疾病嘅風險嘅。咁當然啦，除咗咧你話一啲嘅機原飲活飲品之後啦，咁其實我哋咧公司亦都會有其他唔同嘅一啲產品咧，亦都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去保護翻我哋嘅心血管健康啦。例如就係呢一個3倍強效奧米加3啦，有呢一個嘅綠茶精華啦，有呢個輔酵素 Q10啦。有呢一個嘅蛋白粉啦，同埋會有呢個卵磷脂、蜂蜜卵磷脂粉，或者係呢一個卵磷脂維他命 E 片，咁咧去全面咁樣去保護翻我哋嗰個血管嘅健康啦，從而咧亦都會令到咧我哋嘅嗰個心血管健康亦都可以 keep 住維持落去啦，又或者係可以促進到佢嘅嗰個健康咁樣樣嘅。